聽到個咧就唔係幾開心嘅消息，就係話有一位嘅好年輕嘅女性電視節目主持人咧，咁佢好有語言天分嘅，咁佢可以講韓文啦，咁啊中文啊普通話，咁佢主持嘅節目咧都相當之受歡迎嘅。咁啊最近喺一啲嘅社交媒體嗰度咧就見到佢話自己已經患咗晚期嘅卵巢癌啦，咁就話治療咧都要轉入咧就呢個舒緩呢個 palliative 嘅階段啦。咁卵巢癌呢樣嘢女性嚟講咧係一個相當之大嘅問題嚟嘅，咁啊啲死亡率都比較高。佢最大嘅問題咧有陣時嗰啲病徵咧就好難去及早發覺咁樣嘅。咁今集咧就同大家咧就討論下呢種病，同埋教大家咧點樣及早咧就知道點樣預防啊，咁啊及早咧知道有咩病徵嘅。咁我賣少少廣告先，我新書 Dr. West 有傳3咧，咁就已經出版咗㗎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去三中商啦、天地圖書、誠品書店、田園書局嗰度買嘅。言歸正傳咧，嗰個卵巢咧，咁啊一般女性咧就有2個啦。咁啊中間咧呢個圖裡面大家見到中間大啲嗰個咧就係嗰個子宮啦，個 uterus 咁樣。咁兩邊咧就即係遠少少啦，每邊隔一段距離咧，咁就有條管連住啦，嗰個叫做輸卵管啦。咁有條管連住嗰個兩邊咧就有圓圓地好似即係鵪鶉蛋咁嘅形狀嘅咧，咁就係嗰個嘅卵巢啦。咁大家知道咧，幾乎咧每一種嘅 cancer 咧，就如果你細分嘅話咧，都唔係淨係一種嘅，即係等於一隻車嘅型號啦。咁可能有大啲 cc 嘅、細啲 cc 嘅，咁啊有豪華設備嘅，咁嘅意思咯。咁所以一種 cancer 裏面咧，其實都分好多種嘅。咁 cancer 嚟講咧，一般咧我哋即係會睇翻咧嗰個 cancer 個細胞，即係個癌細胞咧，睇佢個源頭喺邊度啊。咁大家都知道啦，雖然話 cancer細胞咧都係啲已經係變異咗嘅細胞，即係個樣咧同原本嗰啲咧好多時都有啲分別嘅。咁但係大概咧你都睇到個輪廓嘅，咁你睇到佢咧由嗰個原本嗰個身體組織邊一 part 嗰度嚟嘅。卵巢嘅作用咧，咁第一咧就係佢就會製造啲卵子出嚟啦。咁啊即係每個月咧，咁佢咧就會釋放一個卵子出嚟。呢類咧就產生啲卵子嘅細胞咧，亦都可以變 cancer 喎。咁呢種咧我哋叫 germ cell tumor。咁呢啲咧就傾向喺比較年輕嘅女性發生嘅，咁啊相對嚟講咧就少見啲嘅。咁但係咧就可以非常之惡嘅，可以好 aggressive 嘅，即係話咧個病情咧惡化得好快攞命嘅。咁卵巢另外一個作用咧就分泌啲女性荷爾蒙出嚟啦。咁啊分泌荷爾蒙嘅細胞咧一樣咧可以變成 cancer 細胞嘅。咁呢類咧亦都唔係主流嚟嘅，即係都唔係話大多數嘅卵巢癌咧都係呢一種。咁但係咧係有呢種嘅，大部分就喺個卵巢個皮啊，即係話個最外邊嗰層嗰度嗰啲細胞嗰度走出嚟。我哋叫 epithelium 啊。呢類最常見嘅卵巢癌咧，咁啊一般咧年紀都係比較大啲啊，50-60歲之後咧先至係比較普遍啲。呢種病咧有陣時咧就個病徵咧好多時好唔明顯嘅，咁啊到發現嘅時候咧好多時已經變得個腫瘤好大個啦。咁當然啦，如果腫瘤有翻咁上下大，佢就會散去周圍啲組織啊，或者咧直情咧就隨住啲血液咧就散去啲遠啲嘅地方，譬如去到個肝啊，去到個肺嗰度啊，咁啊變咗晚期嘅病咧先至發覺嘅。咁至於點樣咧及早發現呢個病咧？咁通常咧我哋咧就會靠一啲病徵咧嚟及早發現有問題咧，盡早去檢查，盡早發現嘅。咁首先大家要理解到咧，就即係嗰個卵巢咧佢嗰個位置啦，咁同埋嗰個周圍個結構係點樣啊？咁好簡單咧，大家如果睇嗰個盤骨咧，女性嗰個盤骨即係兩邊有個琵琶骨啦，咁啊中間咧就有個空位，咁有個窿咁樣噶嘛。咁嗰個窿位咧就係嗰個 pelvic cavity 啊，我哋叫盆腔嗰個位置啦。咁嗰個叫盆腔咁嘅位置，其實係一個少少嘅管道咁啊，即係有條好短嘅隧道啦。其實咧你可以想像嗰個管道嗰個窿個位置好似一個碗咁樣嘅。女性嗰啲卵巢啊、子宮啊嗰啲咧，其實就喺個盆腔裏頭。咁即係話，如果假設咧，就即係話，如果呢個碗咧就係個盆腔咁計啦。咁啊正常嚟講咧，個卵巢啊、子宮嗰啲咧就個
size 咧就唔係好大嘅啫嘛。當呢個細嘅橙咧就係個卵巢咁樣啦。咁通常嚟講咧就卵巢即係兩邊卵巢咧都係即係喺佢個就喺個碗裏面嘅，喺個盆腔裏頭咁樣，佢就唔係點突出嚟。咁但係咧就如果佢嗰個腫瘤咧越嚟越大啦，咁某部分嗰啲腫瘤咧可以生得好快嘅喎。咁據呢位藝人講咧，咁佢就話好快咧就即係診斷咗之後有個卵巢嗰度有嚿嘢之後咧，咁啊成日好快由10cm 就即係升到17cm 咁樣。咁即係話有某部分嗰啲比較惡嗰啲 cancer 咧，佢可以生得好快。咁如果生得好快嘅話咧，咁如果盆腔得咁細嘅啫嘛，佢好快咧嗰個卵巢咧就會變到好大，佢突咗出嚟。咁突咗出嚟上面呢度係邊度啊？上面咧就係我哋個腹腔啦，即係其實個肚裡面啊、啲腸啊嗰度嗰啲位置啦。如果咁樣嘅話咧，咁嗰個病徵咧就好容易理解啦。咁啊雖然個病徵咧有陣時咧就都係比較模糊嘅，咁但係我哋有個簡單嘅方法咧就記低佢。咁我哋咧通常用4個英文字母啦，叫做 BEAT B-E-A-T 咁。BEAT 咧就第一個字母咧就係 B 啦，咁英文咧就其實咧就只係 bloating 啊，即係話覺得肚脹啊咁樣，肚脹咁樣。咁個原因好明顯啦，就即係話個卵巢咧，如果佢生個腫瘤嘅話咧，佢就變得越嚟越大咧。咁佢大咗嘅話，喺個肚裡面咧個腹腔啊、盆腔裡面脹咗嘅話咧，咁就經常咧就有啲腹脹嘅感覺，硬係就唔好嘅，即係唔係話呢餐食得太飽啊，咁過一陣落格啲就冇嘢咁樣，一路咧個肚脹咧，咁呢啲叫 bloating， 咁又係要特別小心啦。咁第二個英文字母就係 E 咧就係 eating difficulty 啦。eating difficulty 咧就即係話你食嘢咧就有問題啦，即係可能無厘啦家咧就一段長時間好多個禮拜咧就食嘢咧就好似飽飽滯滯啊，頂住啊，冇晒胃口啊。咁呢啲咧亦都可以係卵巢癌嘅病徵。第三個英文字母咧就係 A 啦 ，A 咧就係即係 abdominal pain 啊，即係話好明顯啦，就係即係 abdominal discomfort 啦，就係個肚唔舒服啦。咁個肚咧就硬係譬如有啲隱痛啊。佢哋話好痛咧，佢又未必話真係好似行取完嗰啲痛到哇，即係痛到彎晒腰啊。咁佢通常都未必嘅。咁因為佢啲腫瘤慢慢生出嚟咧，咁佢可能會壓住周圍啲組織啊。咁啊本身腫瘤可能又會刺激到周圍啲神經咧，咁就有啲隱痛啊。咁啊即係脹啊、隱痛啊嗰啲一路都唔好嗰啲咧，又係要特別留意啦。咁最尾個英文字母咧就係 T 啦。咁 T 咧就其實咧就係 toilet 個意思咧，就即係話嗰啲咁嘅大小便咧，嗰啲頻密程度咧就有啲唔同咗啊。咁譬如可能小便咧成日都要去小便啊，咁啊啱啱去完又要再去啊，又或者咧啲大便咧又係即係有啲改變啊。咁可能有啲人會便秘啦，咁有啲人咧就會成日去大便啦咁樣樣。咁呢啲咧其實都唔難理解嘅，因為咧就即係嗰個腫瘤咧就越嚟越大嘅話咧，其實咧嗰個卵巢側邊咧，咁附近又有個前面就有個膀胱喺度啦。咁啊膀胱咧，咁如果佢即係如果個腫瘤大啦，咁啊壓埋落個膀胱嗰度咧，壓住個膀胱咧，就會成日覺得急小便。咁比較後少少嘅位置咧就係腸啦，咁啊即係都會影響到大便咧，可能啲頻密程度成日都想去大便啊，咁啊都會有嘅。所以咧就如果有嘅話，成日覺得肚脹啦，咁成日覺得咧就食嘢冇胃口啊，頂住啦。咁第三咧就話即係覺得肚痛啦。咁第四咧就話大小便啲習慣咧，好似就即係有啲改變咁樣咧。呢啲咧都可能係卵巢癌嘅機會啊。咁啊，所有女性咧都要特別小心啲啦。咁同埋咧就如果女性嘅話，如果家族性咧即係直系親屬有個卵巢癌啊，甚至唔係卵巢癌啦，咁啊甚至有啲人家族性有乳癌咧，患上呢個卵巢癌嘅風險咧都係大咗，因為佢兩者之間咧就嗰個基因變異咧就有啲共同嘅地方嘅。咁呢啲病咧要醫嘅話咧，傳統嘅做法咧就如果個腫瘤太過大嘅話咧，咁啊起碼咧就一定要即係如果可以做到手術嘅話咧，咁啊做手術咧就去即係割咗嗰個腫瘤佢啦。咁因為有啲時候咧，如果佢已經好晚期嘅話咧，咁就好多時要將一部分腸咧都要割埋，因為可能散咗落個腸嗰度，咁變咗咧就如果個腸都一橛割咗，佢太過短嘅話咧，咁一部分個腸咧就可能要即係將佢咧就牽引到個皮膚表面咧，做一個造口咧，就嚟到去即係等啲大便走出嚟。咁之後咧好多時都要做一啲嘅化療啊。咁啊化療嚟講咧，佢好多時最常用嘅藥物咧就我哋有一啲白金即係嘅成分嘅藥物咯。咁你可能會覺得好奇怪，點解白金呢啲咁都可以愛嚟做藥啊？咁其實係可以嘅。咁啊或者遲啲有機會
會咧，再同大家講下咧，其實嗰啲貴金屬嘅化合物咧，咁都可以咧就愛嚟醫病嘅。咁個原理咧，到時可以同大家傾。好，今日講到呢度先啦。咁多謝大家收睇。咁亦都有 Patreon 嘅，咁一啲比較敏感嘅醫學議題喺 YouTube 討論咧，就會被黃標嗰啲咧，咁我哋會擠喺Patreon 嗰度上同大家討論啦。咁我哋都開通咗 YouTube 嘅會員頻道。咁大家如果想睇多啲會員專享嘅內容咧，咁亦都歡迎加入成為 YouTube 會員。多謝大家，下次再見，拜拜。